政府早前抽起大學醫學設施的撥款申請，醫專主席劉澤星說希望只是短暫的延誤，又說社會動盪令很多海外醫生不敢來香港，醫專決定放寬海外醫生來香港讀專科的要求。劉浩庭報導。多間大學的醫療教學設施原本等緊立法會財委會撥款，但被政府逐一撤回。劉澤星話：訓練醫生係保障市民健康，希望政府同議員支持。其實真係社會點動盪都好，我哋其實經濟個環境點都好，我哋如果保障唔到香港市民嘅健康嘅話咧，我哋都唔會好過噶啦。我好希望而家係少少所謂急急嘅啫，少少嘅嚇真係會翻翻嚟嘅啲錢。唔止培訓，揾外援亦都有困難。公立醫院今年請咗36個海外醫生，近一半有17人褪太冇嚟到。社會嘅發生咁多嘢，真係會令到啲本應上翻嚟嘅都未必上翻嚟。究竟有幾大影響，我講唔出。我只可以講嘅就係，我哋會再盡力啲，應該再盡力啲咁樣去吸引呢啲有水平嘅醫生嚟。醫專又決定9個專科，包括急症同兒科等等，放寬海外醫生嚟香港讀專科嘅要求。以往最少要考獲中期試，依家只要喺海外開始咗專科培訓，資歷同經驗獲醫專認可，就可以嚟香港讀專科。不過醫專話啲位會優先取錄本地註冊嘅醫生，剩翻嘅學額先至俾海外醫生。劉澤星話會確保嚟香港嘅海外醫生達到一定嘅水準，相信佢哋早啲嚟香港讀專科，有助了解本地病人嘅情況。有線電視記者劉浩庭報導。一手掌握有線新聞。